大家有冇試過睇一出嘅電影或者電視劇嚇？開頭嘅時候咧，你覺得哇，好勁啊，好犀利啊！哇，雷聲好大啊！咁但係咧，越睇咧就越覺得唔對路嚇，越睇咧就越覺得咧唔對版嚇。咁咧到最後咧，你真係好想咧就早就走。有冇試過啊？或者甚至睇小説啦嚇，呢啲叫做雷聲大雨點少嚇，呢啲叫做有頭無尾嚇，叫做虎頭蛇尾嚇。咁我哋現代人咧就稱佢為爛尾嚇。爛尾呢個詞咧，我覺得形容得非常之好嚇，即係好實在嘅擺喺你面前。咁我哋諗到咩咧？諗到爛尾樓啦嚇，我哋諗到爛尾方案啦嚇，爛尾工程啦嚇。好多時候我哋喺職場咧嚇，有啲人咧就係有頭冇尾啦嚇，到最後咧就唔知去咗邊啦嚇。咁啊，成個 project 咧就搞到和晒嚇。嗱，我相信爛尾呢樣嘢咧，我哋大家都好清楚㗎嚇，亦都好常見嘅喺生活上邊。爛尾咧，其實就係咩咧？就係一種嘅叫做被背叛嗰種嘅感覺。你開始嘅時候咧，投入咗好多嘅感情落去，咁咧你以為咧你嘅感情咧會收翻一啲嘅好嘅結果啦嚇，點知咧你嘅感情投咗入去之後咧，收翻嚟嘅咧其實就係一個空殼嘅。你知唔知屬靈裏邊有冇爛尾嘅咧？有冇啊？有。屬靈嘅爛尾咧，其實好多時候咧就喺跟隨主嘅路上咧嚇，跟下咧，可能受其他嘅影響啦，可能自己內心好多嘅矛盾啦嚇，可能以前啱開始嗰種嘅熱誠嚇，慢慢減退咗啦，咁啊到最後咧就跟唔上啦，咁啊可能咧最後消失咗。今日我要同大家講一場嘅爛尾劇嚇。爛尾劇咧就係頭先我哋讀嘅三節經文。好短嘅啫嚇，門徒都離開他逃走了。有一個少年人赤身披着一塊麻布跟隨耶穌，眾人就捉拿他，他卻丟了麻布，赤身逃走了。嗱，我放啲希臘文喺嗰度咧，就主要係讓大家知咧，我一陣間引用嘅嗰啲嘅詞咧，其實係一模一樣嚇。即係俾大家一個嘅印證嚇，唔係咧讓大家嚟到去讀去學。門徒都離開他逃走了。嗱，呢個情況係喺咩時候發生嘅咧？就係喺主耶穌喺客西馬尼園嘅時候，我哋知道佢讓門徒一齊同佢警醒禱告嚇。禱告完咗之後咧，大家知道啦，猶大帶咗一班嘅兵就嚟捉拿耶穌，又用親吻嘅記號嚟到出賣主。咁啊，當嗰啲人要捉拿耶穌嘅時候咧，大家都記得嚇，聖經裏面記載咧就係彼得呢個大弟子嚇，咁佢覺得咧應該咧就好好挺身而出嚇。佢覺得耶穌基督一直神忍咗咁耐，而家呢個時候咧應該就係佢發難嘅時候啦，唔係發爛渣嚇，係發難嘅時候。就係話呢個時候咧，如果唔係再起身嚟到將呢啲敵人打敗咧，其實就冇乜再有機會噶啦，冇乜機會噶啦。所以彼得一起身咧，就攞住把刀咧，就斬咗一個大祭司嘅僕人，叫咩名啊？叫馬勒古，斬咗佢嘅右耳，因為左耳啊，斬咗佢嘅右耳嚇。咁然後咧，佢諗住咧，佢帶頭啦。咁啊，耶穌啊，唔該你啦。我而家行喺前邊啦嚇，我而家帶住頭啦，我就硬着頭皮衝向前啦嚇。咁麻煩耶穌啊，你同我兜底啦嚇。點知耶穌講咗一句咩説話？耶穌話：凡動刀的嚇，必死在刀下。收起你把刀啦嚇。你諗下嗰一刻啊，如果你係彼得啊，你會點諗啊？你係彼得，你會點諗？你會話玩完，冇戲睇啦，冇戲睇啦。點解啊？
因為喺呢個最關鍵嘅時候，耶穌都唔企起身喎，耶穌仲喺嗰度妥協喎，耶穌仲要俾呢班人去捉咗去。你話咁似唔似一個彌賽亞咧？嚇，佢哋心裏邊嗰個彌賽亞係一個政治嘅彌賽亞。耶穌睇嚟睇去都冇呢一個叫做 Messiah profile。到最後佢哋諗住冇啦嚇，最後嘅一根稻草咧就壓扁咗呢隻駱駝。所以就係呢個時候，我相信呢件事發生啦。門徒都離開他啦，都走晒啦。門徒咧就係嗰啲入室弟子啦嚇，耶穌帶住去客西馬尼園嗰批啦嚇。咁然後咧走晒喎。我稱呢一個叫做群體嘅爛尾嚇，係咪啊？到最後啦，耶穌最關鍵嘅時候，需要佢哋支持嘅時候，成棚人點啊？唔見晒啦，唔見晒。呢個叫群體嘅爛尾。你覺得門徒離開耶穌逃走啊？耶穌算唔算係一個失敗嘅夫子咧？算唔算啊？大家明白我呢句說話嘛？呢個問題嘛？一個先生，一個老師教班人教咗3年幾，咁到最後咧連大考都唔去啊，考場都唔去啊，咁就走人啊！你話個老師要唔要負啲責任咧？要唔要啊？嗱，大家可能猶豫緊嚇，可能你嘅答案咧就話會喎，應該耶穌都要負啲責任嘅喎。嗱，我同大家講咧，其實成個劇本咧，耶穌好早就話俾佢哋聽㗎啦。成個劇本咧，就係唔係以佢被捉拿為收場嘅。耶穌基督幾次同佢哋暗示咗係咩咧？幾次啦，佢係要受苦受難，然後最後佢係要復活嘅。好幾次耶穌都咁樣同佢哋講。嗱，呢班人聽唔聽得到咧？呢班人聽唔聽得入去咧？聽唔入路。佢哋當做耳邊風。嗱，我話俾大家聽咧，如果耶穌冇呢個劇本早話俾佢哋聽咧，好可能咧，我哋都會話耶穌基督嘅失敗。但係嗰個劇本係喺耶穌嘅復活嗰個時候嚟到做收場。佢啱啱冇幾耐啫。嗱，頭先我哋讀嘅係50到52節，27到28節嗰度講咩呢？耶穌對佢哋講話：你哋都要跌倒了，因為經上記着說，我要擊打牧人，羊就分散了。有冇注意後邊嗰句啊？但我復活之後，要在你們以先往加利利去。耶穌佢寫好個劇本噶啦，呢班人呢，其實照住個劇本咁樣走咧嚇，一齊跟住耶穌一同受難，然後喺耶穌復活嘅時候，佢哋一同嚟慶賀。咁呢個劇本最後嘅收場係咪神級收場啊？但係佢哋個劇本行下咧，佢哋話：誒，我唔 do 啦，我唔玩啦。咁而家都未到最後，咁快走做乜咧？就係佢哋裏邊冇辦法明白耶穌基督嘅心意。我哋可唔可以話俾大家？我哋可唔可以咁樣講咧？其實呢班人係想跟耶穌嘅，係咪啊？佢想唔想跟耶穌？想。但係當佢發現有一樣嘢比跟耶穌仲緊要嘅，嗰樣係咩嘢呢？自己條命，保命仲緊要過跟從耶穌。佢發現咧，如果要跟耶穌，連條命都擺埋上去嘅。咁啊，衡量下嘅時候咧，佢就話：誒，唔好啦，唔制啦。所以你如果睇彼得開始嘅時候咧，佢話眾人雖然跌倒，我總不能。耶穌話：你實在會啦，雞叫兩遍以先，你要3次唔認我啦。但係佢仲係死雞撐飯蓋嚇。你有冇注意31節？彼得卻極力嘅話：我就係必須同你同死啊，總不能不認你。最搞笑嘅係咩咧？後邊嗰句。眾門徒都是這樣説，呢個係冇幾耐之前嘅事嘅啫，佢哋唔會唔記得嘅。但係當嗰啲人要捉拿耶穌嘅時候，佢忽然間就發現
原來要跟從耶穌所付嘅代價係非常之大。大家唔知有冇睇過呢出戲咧？復仇者聯盟終極之戰。譬如我哋想象下呢個 Iron Man 呢個鋼鐵人咧，喺最後嗰一擊嘅時候咧，成班嗰啲佢嘅聯盟嗰班嘅朋友咧，忽然間咧同鋼鐵人講話：等一陣鋼鐵人啊，我哋唔玩啦，我哋翻屋企啦，我哋翻鄉下耕田啦。唔玩咯！喺呢個最關鍵嘅時候，佢哋話唔玩咯。咁即係點啊？咁即係鋼鐵人自己一個企咗喺度咯。企咗喺度。嗱，如果你咁諗嘅時候咧，係好滑稽嚇，係好可笑嘅，亦都係好可悲嘅一個情景。我稱呢一個叫做喺跟從同埋保命之間嚟到選擇自己群體嘅難離。但係好可惜嘅咧，就係當群體走咗之後咧，你開始嘅時候咧，其實你會覺得咧有一個少年人赤着身子披着一塊麻布嚟到跟從耶穌，呢個都算係幾暖心嘅一個嘅行動，係咪啊？即係好悲涼嘅時候，所有嘅入室弟子都走晒嘅時候，而家有一個少年人佢出嚟，佢話：耶穌，我支持你，耶穌，我要跟從你。你覺得係咪喺咁嘅好悲涼嘅一個情況底下嘅一絲溫暖啊？算唔算啊？算喎。但係呢個人咧，眾人要捉拿佢嘅時候，佢點啊？佢就丟了麻布，然後赤身逃走了。嗱，呢個人嘅穿着咧都係有啲怪嘅。佢裏邊乜都冇，咁就披住塊麻布。咁唔知喺邊度走出嚟嘅。然後佢話要支持耶穌嘅時候，忽然間你發現原來咧支持耶穌咧要條命都擺埋上去，佢唔玩啦，連佢最後嘅尊嚴都唔要啦。你諗下赤身嚟到逃跑嚇，如果俾當場嘅人，你如果係當場裏邊咧，你呢個畫像係咪一直會喺你嘅腦海裏邊啊？我諗你好耐都唔會唔記得嘅。呢個實在係太滑稽嘅一個畫像。可笑，最後嗰塊遮羞布都唔要，咁就走咗。即係好似咩咧？好似呢個復仇者嘅聯盟咧，咁成班嗰啲嘅盟友走晒啦嚇，咁啊剩翻呢個鋼鐵人一個嚇。跟住忽然間咧，有個咧著住條底褲嘅年輕人咁啊走出嚟，咁又話耶穌唔係。鋼鐵人，我支持你堅持到底咁啊！嗰啲其他嘅人咧就要捉佢啦哇！要打佢啦。咁忽然間咧就話：哇！原來係要咁噶咁啊唔玩啦咁最後點啊？連條底褲都唔要啦，咁啊走咗。呢個就係當時嘅情景喎，就係赤身逃跑了喎。赤着身子逃跑了。弟兄姊妹啊，當我哋要研讀聖經嘅時候咧，我哋要明白一樣嘢嚇。聖經其實都係一個文學嘅作品嚟嘅。好多時候咧，聖經嘅作者咧會用一啲文學上嗰啲嘅標記、文學上嗰啲嘅技巧咧嚟到表達佢嘅意思嘅。我哋中國人咧，如果睇小説啊，我哋都知有啲嘅伏筆啲伏筆即係佢擺咗一樣嘢喺前邊，然後後邊咧佢會再翻嚟嘅。呢一個記載咧，其實就只有馬可記載嘅啫，馬太、路加、約翰都冇，就係只有馬可記載。有冇可能呢一個其實係一個嘅文學嘅標記咧？係一個文學上嘅標記。嗱，呢個文學上嘅標記咧，我同大家嚟到去探討一個嘅語言學嘅理論嚇。呢個語言學嘅理論咧叫做語意同埋語用。語意同語用嚇，呢個叫 speech act。語意係乜咧？就係嗰句話嘅意思。語用係咩咧？語用就係嗰句話帶出嚟一個功用係乜嘢？What the author is doing with what he is saying。
語義學就係 semantics， 就係講到佢嘅意義同埋佢嘅講法。語用學咧就係佢嘅 pragmatics， 就係呢句説話帶嚟嘅係乜嘢意思，就係佢嘅用法同埋佢嘅功能。嗱，好簡單同大家講呢個好複雜嘅一個語言學嘅理論嚇。我哋大家咧其實都係即係外行人啦，咁我哋只需要明白一啲概念就得㗎啦嚇。譬如有個人咧踩住你嘅腳，你同佢講，你話：喂，老兄啊，你踩住我隻腳喎。咁嗰個人咧就掉個頭埋嚟同你講，佢話：係啊，踩住你嘅腳啊，咁啊點啊？咁踩住我隻腳，咁啊點啊？嗱，踩住我隻腳呢個就語意啦，即係你而家踩緊我隻腳，但係咧我嘅語用係咩咧？攞開你嘅腳咯。咁我唔需要講埋嘅，有時。咁你要明，譬如你太太同你講：老公啊，垃圾桶滿咗啦。咁你就調轉頭你話：親愛的嚇，我知道垃圾桶滿咗啦。咁即係咩啊？即係攞膠嚟嗌啦嚇。咁你明知㗎啦，咁你仲喺度嚇嬉皮笑臉啊，詐詐諦諦。咁啊，垃圾桶滿咗啦。咁其實嗰個意思就係咩咧？就係垃圾桶滿咗咯。但係嗰個用法、嗰個功能係咩咧？就攞出去倒咯，係咁簡單啦。嗱，我問大家啦嚇，道門係開住嘅嚇，呢句説話係咩意思啊？係咩意思啊？咁簡單。道門係開住嘅意思就係道門係開住嘅，咪咁簡單咯嚇。我係問你嗰個意思嘛，我冇問你個功用啊。因為呢句説話你都唔知佢放喺乜嘢嘅上文下理度，咁你點可以話俾我聽佢嘅功用咧？嗱，呢句説話咧，其實咧最少有3種情況。譬如你同你嘅老友喺個房度傾緊密偈，咁啊忽然間咧，你老友同你講，你話：喂，道門係開住嘅，咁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隔牆有耳，小心講嘢，或者話即刻出去閂住道門，係咪啊？呢個第一個 scenario。第二個 scenario 咧就係個員工咧喺個房度就俾個老細咧就省到佢咧立立令。然後到最後啦，個老細話道門係開住嘅，咁即係咩啊？你可以走人啦，好走不送，可能跟住仲有下文都未定。咁啊，道門係開住嘅係咩啊？即係趕人咯。譬如有個人喺門口喺度猶豫緊徘徊，一直都唔係好知要唔要入嚟道門。入嚟呢個辦公室，咁裏邊嗰個老細就話道門係開住嘅，咁即係咩啊？完全唔同嘅意思咯，係咪啊？所以你問我道門係開住嘅係咩意思咧？咁我冇辦法話俾你聽佢嘅功用係乜嘢，我只可以話俾你聽咧，道門係開住嘅啫。嗱，耶穌咧喺平靜風浪嘅時候咧，馬可咧就記載咗一樣嘢。呢句説話咧，其實係好特別嘅。呢句説話唔係喺嗰個 action 裏邊嘅，係一個 comment 嚟嘅，係一個評語嚟嘅。呢句説話就係耶穌在船尾上枕着枕頭睡覺。咁我問你啦，呢句説話係咩意思咧？咁你就照讀就得噶啦嚇，係咪啊？但係呢句説話有咩功用咧？有咩功用啊？呢句説話嘅功用咧，其實係好特別嘅。佢嘅功用咧就係話俾大家聽咧，其實咧耶穌係好安詳嘅瞓緊覺。咁啊，做出一個好強烈嘅一個對比，就係呢班人咧，佢哋喺度咧，哇驚到不得了嚇，喺度叫喺度嗌嚇。而其實嗰個功用就係話，使乜咁驚啫？耶穌都
瞓緊覺。耶穌喺呢個情況底下都可以瞓覺，咁你驚乜啫？嚇，驚乜啫？嗱，嗰個功用咧，大家就可以睇到啦嚇。so far 大家都應該明白我講緊乜嘢啦嚇。咁我問大家嚟到睇呢一段嘅經文嘅時候咧，你會發現咧，其實呢一個嘅少年人係一個嘅文學標記。佢標記住乜嘢呢？佢係標記住一樣嘢，就係而家耶穌係徹徹底底地被拋棄啦，連最後嘅一丁都冇啦。而呢一丁咧，佢連最後嘅尊嚴都唔要啦，咁就走咗啦。嗱，呢個文學標記咧，其實就係話俾大家聽咧，全部嘅人都爛尾晒。耶穌自己係單獨嘅、孤獨嘅嚟到面對十字架嘅苦難。嗱，我如果咁樣結論咧，你應該唔會太大嘅或者反對嚇。好明顯嘅，馬可佢就加多一強，加多一橛，即係唔係話淨係門徒都離開他逃走了，就係 intensify 嗰個。而家係冚唪唥人都離開他逃走了，就加咗呢一個嘅少年人入去。弟兄姊妹，其實講爛尾咧，我哋每個人都試過爛尾嘅。我相信啊，99.9%嘅人都試過爛尾。我仲未見過一個人未有爛尾過嚇，有可能有嘅，但係我仲未揾到嚇。試問我哋有邊一個冇喺信仰嘅路上做過逃兵啊？嚇，係咪啊？又有邊一個冇經歷過羞愧嘅失敗？有邊個冇喺壓力嘅面前，甚至丟棄過我哋嘅麻布咧？而暴露咗嗰個最不堪嘅自己。太多嘅時候，我哋喺職場上邊，我哋有妥協啊，我哋有隱藏啊，我哋甚至有背叛我哋嘅信仰啊。嗱，其實冇一個人可以逃脫喺呢個爛尾嘅群體裏邊，冇。但係問題就係，你有冇試過因為你嘅軟弱失敗感到羞愧嚇，一直就匿埋喺嗰個陰暗嘅角落裏邊啊，唔願意抬起頭。嗱，呢個先至係緊要嚇，即係有爛尾，但係你點樣對付你嘅爛尾呢？你係咪一直匿埋，或者話因為過去一切嚟到耿耿於懷，認為一切都係無望，玩完啦？楊牧谷牧師咧，佢曾經講過一番説話，我覺得係非常之震撼。佢話咩呢？佢話：如果人多強調人嘅罪，而少提到神嘅恩，將會有咩結果呢？有咩結果啊？佢話人咧就會好似猶大一樣咧，就出去吊死，上吊。猶大係咩咧？猶大就係一個佢知罪明罪，唯獨不懂得神恩典同埋基督赦免嘅悲慘例證。大家同唔同意啊？同意。我哋中國嘅鐵人叫王明道先生嚇，佢喺極權嘅底下，佢堅持佢嘅信仰，但係佢喺佢嘅自傳裏邊講過一句説話，佢話：我做過彼得，但係我未做過猶大。弟兄姊妹，彼得同猶大有咩唔同啊？就係咁，就係彼得明白神嘅恩典同埋基督嘅赦免，所以佢重新再嚟。但係猶大咧，猶大佢唔明白，佢自愧自救到一個地步，佢要結束自己嘅生命。其實冇需要嘅，天未塌落嚟嘅爛尾，但係呢個仲未到最尾，而有一個同你埋尾、同你兜底係咩呢？就係主耶穌。主耶穌，我哋睇睇爛尾嘅跟隨者，就係喺跟隨同埋保命之間，你哋選擇咗自己，即係唔跟啦，要保命為緊。但係我哋而家睇下呢個爛尾嘅修復者耶穌基督嚇，而跟住咧你就睇到
佢哋將耶穌帶到大祭司嗰度去，又有眾祭司長同埋長老文士都同大祭司一同聚集。大家注意下，彼得遠遠嘅跟從耶穌啊！佢想唔想跟咧？佢想跟，但係佢要唔要跟得貼咧？佢唔要跟得咁貼，因為條命仔都係要緊。彼得遠遠嘅跟住耶穌基督。喺呢個時候咧，眾人都逃跑了，唯一佢係直接面對向前。眾人都失敗了，唯一佢係屹立不倒。眾人都背信棄義了，唯有佢願意承擔天父嚟嘅託付。佢唔會放棄，佢亦都唔爛尾，佢跟咗上去。呢個少年人咧，其實同耶穌咧可以做三方面嘅對比。嗱，我講緊呢個少年人就係丟自己麻布走咗嗰個少年人嚇。耶穌算唔算係少年人呢？耶穌都算係少年人嘅。喺猶太人嘅嗰個講法裏邊咧，少年人呢個詞咧係30出頭都仍然可以係少年人嘅。所以而家兩個少年人啦，你可以做一個對比啦嚇。第一個佢赤身逃跑，耶穌咧，如果我哋睇咧嚇第15章嗰個地方咧，你睇到嗰啲嘅兵丁咧，就將耶穌基督嘅衫咧都抽籤攞走晒。喺羅馬人嗰個嘅嗰個嘅習俗裏邊咧，佢哋釘十字架嘅咧就要用到你盡嘅羞辱嚇，用盡各種嘅羞辱嘅能事，所以被釘十字架嘅咧，經常都係赤身。我哋睇好多嘅藝術品啊，而家嗰啲啊，特別你如果去歐洲睇啲藝術品啊、畫像啊嚇，好多講到耶穌基督嘅被釘咧，都係赤身。呢一個嘅少年人佢嘅赤身係咩咧？佢赤身就係佢連最終嘅尊嚴都唔要啦。但係耶穌嘅赤身被釘咧，佢就係好似希伯來書12章第2節嗰度講，佢面對擺喺前面嘅喜樂就輕看乜嘢啊？羞辱啊！係呢個赤身係一種嘅羞辱，但係佢最後承擔咗呢個嘅羞辱，而前面嗰個少年人佢係羞辱地離開。耶穌先被捉拿，對唔住，呢個少年人先被捉拿後逃脫。耶穌同樣被捉拿，佢冇逃冇走。我問大家啦，耶穌可唔可以走咧？佢有冇能力走咧？佢有。你記唔記得佢喺客西馬尼園講？佢話：你豈唔知我可以差12營嘅天使嚟到救我咩？耶穌可以發神威，讓所有捉拿嘅人全部倒地啊，起唔到身。但係耶穌冇。耶穌另外一個時候佢話：冇人奪我嘅性命去，係我甘願捨去。我捨去咗之後，我有能力亦將佢奪回來。嗰個講緊佢嘅復活。所以兩個少年人好唔一樣嚇。嗱，而家我到最後咧，我同大家講啊，呢個 speech act 啊，呢個文學嘅標記咧，頭先我講咗咧，第一個嗰個意義咧就係佢 intensify 咗耶穌基督被拋棄嘅嗰個情況，就係話冇啦，而家係完全冇啦嚇，連一丁都冇啦，冇人跟耶穌啦。The intensification， 但係如果你再睇落去咧，呢個其實係一個伏筆嚟嘅，一個文學嘅伏筆咧。耶穌基督佢復活嘅時候喺墳墓裏邊咧，有另外一個少年人。呢個少年人咧係出現喺耶穌嘅墳墓裏邊。馬可福音第16章第5節嚇，他們進了墳墓，看見一個少年人。嗱，我頭先點解我放嗰個嘅希臘文喺度咧？就係呢個少年人同前邊14章第
第51節嗰個少年人係一模一樣。然後坐在後邊，穿着白袍，就甚驚恐。大家有冇注意到呢個少年人咧嘅出現？佢又有個衣着嗰個描述嘅喎。前面嗰個係披住一塊麻布，呢一個咧，呢個身穿白袍嚇，係好唔一樣嘅嚇，係好簡單嘅描述。嗱，前面嗰個都係好簡單嘅描述，同樣咧少年人，但係同樣都係有一個穿着，而嗰個穿着咧就係佢哋簡單嘅描述啦，冇啦。大家聽過咧一種嘅文學嘅手法咧，就叫做 inclusio 嚇，就係書夾嘅結構。書夾嘅結構咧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如果你問我咧，更加清晰嘅咧就係叫三文治結構。三文治，兩塊麵包，然後一塊肉。嗱，呢兩個少年人咧，你注意喎，呢兩個少年人咧，佢嘅出現咧，第一就係馬可福音裏邊咧，就係只有兩次出現少年人，就係呢兩次，冇啦。而最令我訝異嘅咧係咩咧？就係喺其他嘅3本福音書咧，都有記載呢個嘅少年人，其實係咩啊？係天使，係咪啊？都有記載嘅天使喺耶穌嘅墳墓，有一個地方甚至講有2個天使嘅，約翰福音。咁啊，馬可咧只係記載1個，而佢唔記載2個，我相信應該係有2個，但係佢記載1個，而佢用一個嘅名詞咧，係同其他嘅完全唔一樣。其他嘅人稱佢為天使，佢就偏要點啊？叫佢做少年人。咁佢係咪少年人咧？佢係少年人，但係普通人咧見到就一下就認到係天使㗎啦，就會用天使嘅，就唔會用少年人嘅。所以呢個少年人嘅出現咧係好特別嘅，因為同前面嗰個少年人咧係互相嘅輝映嘅。嗱，呢個書夾咧就2塊麵包啦，係咪啊？2個少年人啦，就夾住中間嗰個係咩啊？就耶穌受審、受苦同埋被釘。嗱，我要同大家講咧，呢2個嘅少年人咧，其實係一個係耶穌基督嘅叫做 Passion Narrative 嘅開始。自呢個少年人出現之後咧，耶穌嘅受苦、受審、受難、被釘咧就開始啦，係咪啊？耶穌就被捉拿到去大祭司嘅面前啦。咁咧呢個少年人出現咧，就係耶穌嘅 Passion Narrative，就係受苦嘅呢個記錄咧就結束啦。結束喺邊一點啊？結束喺耶穌基督嘅復活嘅身上。所以呢個少年人佢話：你哋要嚟揾拿撒勒人耶穌咩？他不在這裏，他已經點啊？復活了。所以2個書夾係咪夾住耶穌基督受苦、受難、受死呢個記載啊？嗱，用英文講咧就叫做 Passion Narrative。好明顯嘅，呢一個就係開始，嗰個就係結束。開始、結束，而開始嘅係爛尾嘅跟隨者，而結束就係喺爛尾嘅收復者。而爛尾嘅收復者係點解佢可以成為我哋爛尾嘅收復者咧？因為佢從死裏復活。嗱，我再講咧，2個少年人咧，其實咧再重複一下，大家可能更加清晰啊。失敗嘅脫掉麻布逃跑嘅少年人，被得勝嘅穿着白袍嘅少年人取代。大家知啦，頭先我都俾大家睇嗰個麻布咧嚇，麻布 Sedona 嚇，亦都係用嚟包裹耶穌嘅嗰個屍首，就係麻布。麻布係要嚟包死人，死亡轉化為白袍係得勝。呢個意象嘅轉變，大家覺唔覺得
呢個鋪排咧，其實係好特別啊！頭先我哋講話 speech act 啊，你擺咗個嘅故事喺嗰度，但係佢有一個作用嘅，嗰個意義係喺表面上睇啊，但係佢嘅作用咧就係話呢個少年人咧，俾嗰個少年人而家取代咗。呢個少年人開始嘅失敗，被後來嗰個少年人嘅德性嚟到取代。又或者話呢個少年人嗰個爛尾咧，就被最後嘅耶穌基督復活咧嚟到包尾。所以耶穌基督係咩咧？就係嗰個爛尾嘅修復者。嗱，如果大家注意咧，我讀聖經咧，我又讀到呢一節嚇。呢一節頭先我哋已經讀過噶啦。但我復活以後，要在你們以先往加利利去。呢句説話係咩意思咧？我睇嘅時候咧，我就會覺得咧，做乜要勞師動眾？而家大家都喺耶路撒冷，咁如果你同呢班門徒嚟到去算賬嘅話，喺耶路撒冷算賬就最好噶啦，係咪啊？大家去過聖地，你知啊，耶路撒冷要上去加利利咧，揸車都要差唔多成個鐘啦。咁如果行路咧就更耐。咁如果耶穌有咩緊急嘅嘢，咁咪喺耶路撒冷同佢哋搞掂咯。做乜要返加利利咧？大家知唔知咩原因啊？所以如果你睇馬太福音第28章講嗰個嘅大使命咧，係喺加利利嘅。如果你睇約翰福音嗰個重新嘅呼召咧，喺提比利亞海邊，又喺加利利嘅。如果你去聖地咧，你喺加利利海啊、加利利湖嗰度咧，導遊咧佢會話俾你聽咧，某一個方向嘅一座山咧叫做大使命山。點解要返到加利利？我稱呢個叫回到加利利。佢哋喺邊度被呼召啊？加利利。佢哋喺邊一度嚟到被耶穌基督訓練啊？喺加利利。翻到去加利利，就係翻到去你原先被主呼召嘅地方。我哋聽過一句説話，你喺邊度跌倒就喺邊度起身嚇，係咪啊？翻到去你原先被呼召。所以如果你睇提比利亞海邊嗰個呼召，你愛我麼？如果你睇大使命山嗰個嘅宣告同埋託付，都係所以你們要去。呢個都係重新再嚟，我哋要仰望嗰位為我哋信心創始成終嘅耶穌。佢因那擺在前面的喜樂，就輕看了羞辱，忍受十字架嘅苦難，然後坐喺神寶座嘅右邊。呢個就係我哋嘅爛尾嘅修復者啦。咁你要做乜呢？你要就喺創始同埋成終嘅中間咧，你選擇耶穌。如果你唔選擇耶穌咧，你只有耶穌同你創始嘅啫，就冇耶穌同你成終，係咪啊？我哋好多人信咗耶穌之後咧，咁信咗耶穌之後爛尾啊，咁啊選擇咩啊？我哋選擇咗耶穌基督嘅創始嘅行動，但係冇選擇耶穌基督成終嘅行動。所以失敗唔緊要，軟弱唔緊要，我哋爛尾都唔緊要嚇。有耶穌基督成為我哋嘅包尾、埋尾，而佢可以讓我哋嘅生命再一次嚟到翱翔。歷代嘅解經家都好想知道咧，呢個少年人係邊個？大家有冇聽過啊？少年人係邊個？有冇聽過？係邊個啊？馬可。馬可，你覺得可信性或者可靠性有幾高咧？幾高嘅，幾高。兩個原因。第一個原因咧就係呢個係獨家馬可記載嘅，馬太、路加、約翰都冇記載呢個少年人，只有馬可。有冇可能係因為馬可自己嘅經驗經歷，而佢將佢寫翻落嚟，
其他嘅人冇經歷過，所以其他人冇辦法有呢一個嘅 access， 有可能啊。第二個咧叫做地點距離嘅關聯性嚇。大家知道馬可樓啦嚇，馬可樓咧就係佢哋喺嗰度設立聖餐，耶穌基督。而馬可樓亦都係喺《使徒行傳》第1章第12節，佢哋喺嗰度一齊祈禱，而亦都非常之有可能咧，馬可樓就係五旬節聖靈降臨嘅地方。所以而家去聖地咧，我哋都會睇呢個地方係馬可樓。而馬可樓咧，其實離開客西馬尼園好近，所以有人咁樣嚟到去推斷嚇，嗱係推斷啫嚇，就係馬可呢個少年人咧，佢就有一個壞習慣嘅，就係唔着衫瞓覺嘅。咁咧，但係咧，忽然間有一個半夜咧，佢就聽到外邊有啲聲音嚇，有嘈吵。咁咧，佢又好想出去睇下熱鬧嚇。咁啊，忽然間咧就即係心血來潮，咁啊冇着衫瞓覺，咁點咧就一拉塊布咁啊，然後遮住。點知佢拉咗塊布，嗰塊布係麻布嚟嘅。咁然後就走咗出去啦。所以我覺得咧，喺呢個咁嘅情況底下咧，呢個少年人應該唔係從天上跳落嚟嘅，佢係實際嘅一個人嚟嘅嚇。我自己咧就覺得咧係幾有合理性嘅咁樣推斷，但係推斷就係推斷嚇，你就唔好當佢係事實。無論點都好啦，呢兩個理由咧可以嚟到去推斷咧，馬可嘅可能性係好高嘅。如果係馬可嘅話咧，你覺得係咪好有意思啊？係咪啊？馬可算唔算係一個爛尾啊？如果佢係嗰個少年人，咁咪爛尾咯。但係佢而家能夠寫馬可福音咧，佢係咪被修復咗啊？係咪啊？係啊。咁你話賴牧師，咁你話係馬可啫，呢個都係推斷啫，都唔係一定㗎。好嗱，我而家就咁講啦。如果呢個唔係馬可啊，馬可佢一生裏邊有另外一次爛尾嘅，大家應該記得啊。就係跟保羅出去宣教，去到龐菲利亞別家，佢就唔玩啊，唔 do 啊，咁啊走人啦。咁啊後來咧，保羅就好激氣啦嚇。巴拿巴要再帶佢咧，保羅話唔得，呢個人咧前科不好啊 ，track record 唔好 ，credit 唔好，所以就拒絕帶佢。所以巴拿巴後來帶住馬可去旅遊佈道，但係好感恩嘅咧就係、保羅喺監牢嘅時候，佢吩咐提摩太，佢話：你嚟嘅時候將馬可帶嚟，因為佢喺我嘅傳道嘅事上係有益。嗱，如果馬可佢唔係一次爛尾，唔係兩次爛尾，佢至少有一次爛尾。如果呢個又係馬可嘅話咧，哇！呢個人係爛尾專家啦，兩次大爛尾。但係我哋睇見馬可嘅一生係神恩典、基督嘅赦免一個嘅明證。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一出戲嚇？叫做以前咧，佢係叫做 Absent-Minded Professor。後來咧 Disney 佢就將佢改名啊，重拍叫做 Flubber。Robin Williams 飾演。呢個 Absent-Minded Professor 咧，其實咧係即係佢唔係唔記得嘢，佢係選擇唔去記得嚇，或者話因為佢太專注喺佢嘅研究，所以咧佢就冇去記得其他嘅嘢。咁啊有一日咧，佢喺佢嘅學校嗰個嘅實驗室咧，真係發明咗一樣嘢嚇，叫做 Flubber， 就係可以勝過萬有引力，可以貼喺一啲嘢上邊咧，嗰啲嘢會飛嘅。哇！佢好興奮啊！咁佢興奮走出嚟嘅時候咧，佢先至發現咧，原來佢嘅校隊個籃球隊咧，正係同另外一個籃球隊打緊。咁啊，啱啱咧係半場休息嘅時候，就輸到咧，哇！徹徹底底啊！即係根本就無力返回，回天乏術嘅。咁佢咧忽然間咧就靈光一閃咧，就話：嘿，我呢個
我呢個飛膠咧可以派上用場喎，所以佢就偷偷地走入去個更衣室度咧，就將佢呢個 flubber 咧就貼晒喺嗰啲球員嗰個嘅鞋底裏邊。咁啊，最後係咩咧？就出現咗呢啲咁嘅場面啊！就係啲球員會飛嘅嚇，會飛嘅。哇！嗰啲籃啊，灌籃啊，即係入球咧，就係不斷咁樣入嚇。嗰班人咧，即係全部係叫做飛人嘅籃球隊嚇。嗱，呢個電影就係咁嘅啫嚇。即係你唔好用咩理性去推斷話，哇！第一次着咁都會咁勁嚇。你唔好問我嚇。啲電影嘅橋段係咁。哇！神奇啊！到最後咧 ，final buzzer 之前咧，佢哋入最後一球咧，反敗為勝，係冇神奇啊！神奇！你覺唔覺得呢班爛尾嘅呢班門徒後來嘅結局都好神奇啊？係咪啊？12個門徒啊，猶大唔計啦嚇，後來馬提亞補上啦，12個裏邊有11個為主殉道。佢哋走完咗佢哋人生嘅路程啦，全部佢哋都係為主擺上自己嘅一生，所以佢之前嗰個喺跟隨同保命之間選擇咗自己，後來佢哋喺跟隨同埋保命之間咧，佢選擇咗耶穌。神奇係咩原因咧？就係因為聖靈降臨，佢哋生命裏邊有聖靈。呢個超越咗佢哋自己嘅限制，所以最後咧，我要同大家講咧，就係我哋喺創始同埋成終之間，點樣嚟去選擇耶穌呢？第一，擁抱你人生嘅爛尾經歷。你話爛尾啦，仲擁抱佢？爛尾你仲要擁抱佢啊？點解呢？擁抱其實即係接納我哋係一個爛尾嘅人啊！接納。向耶穌話：耶穌話我搞錯咗啦，唔止一次，好多次。如果你冇呢一個開始咧，你就冇辦法去修復你嗰個嘅爛尾經歷嘅，啱唔啱啊？耶穌話：有病嘅人需要醫生，康健嘅人唔需要。係咪話呢個世上有康健嘅人咧？唔係，就有啲人唔承認自己有病，就係嗰班嘅法利賽人。當佢哋唔承認自己有病咧，咁就醫生點樣嚟到去搞咧，都搞唔掂佢，因為佢唔願意被醫治。第二就要停止製造英雄嘅角色啊，要編寫恩典嘅劇本。弟兄姊妹，喺人生嘅路上、屬靈嘅路上咧，只有一位英雄，就係我哋嘅神。你同我哋都唔係英雄，我哋都係配角嚟嘅啫。我哋唔好扮演英雄嘅角色啦。我哋要將榮耀歸翻俾我哋嘅主，而將主角亦都擺翻喺正確嘅地位上。我哋只可以寫咩呢？我哋寫恩典嘅劇本，神能夠使用我哋呢啲破碎嘅器皿，然後最後仰望信心創始成終嘅耶穌基督。我哋期待同埋參與聖靈導演嘅人生續集。你同我失敗跌低，唔好就喺地上一路喺嗰度叫啊搲啊嚇，冇用啊！你起身啊，起身啊，就從嗰個地方起身，然後靠主嘅力量繼續向前。你同我都有人生續集，弟兄姊妹，我哋仍然有盼望。我哋低頭一齊祈禱，天父啊，我哋獻上我哋嘅感恩。我哋知道，無論我哋跌得幾低，主你嘅手都喺我哋之下。無論我哋係走得幾遠，迷路、失去方向，主你都會將我哋揾翻嚟。天父啊，求你俾我哋唔好對人生失去我哋嘅盼望，因為我哋嘅盼望係定喺我哋嘅主身上。天父啊，求你賜恩俾我哋每一位，讓我哋嘅人生因為主你嘅提醒不再一樣，因為聖靈嘅加力，我哋嘅人生亦都不再一樣，俾我哋重新再出發，重新開始。
奉耶穌基督嘅聖名祈禱，阿門。